喂，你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有睇上一次條片嘅話咧，咁啊同大家講咗個 Kamen Rider Drive 嘅 technique 嘅 SHF 啦。咁咧今次咧亦都係講 Drive 嘅 SHF 啦。咁咧就應該個次序就調轉咗嘅，原先應該係拍 Dead Heat 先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咧即係新嘅 SHF 出喺我手上面啦，咁我冇理由拍隻舊嘅先噶嘛。咁咧所以咧就陸陸續續會拍翻啲舊少少嘅 SHF 噶啦。咁咧今次咧呢一隻 Dead Heat 咧就幾靚喎，即係雖然啊佢個樣咧拍埋一齊咧同隻 Maha 差唔多樣啊，但係都 OK 嘅呢個。原先我覺得佢有啲核突嘅，但係睇睇下咧就接受咗嘅。咁咧就睇一睇隻人先啊。咁咧應該咧佢咧同隻 Maha 咧就冇乜分別嘅，啲白色都係咁噶啦。咁咧有一隻嘅，另外一隻雲限定咧就係 Maha 嘅 Dead Heat 啊嘛。其實咧可以而家整一整，大約啦，大約個樣係咩樣啦嚇。咁只不過咧，你將佢個頭咧掹咗出嚟，跟住咧大約咁樣擺翻喺度，你就見到大約個樣係咁噶啦。咁咧就睇下佢裏邊啲配件先啦。配件咧就唔多嘅，係得幾隻手嘅啫。跟住咧就有個車轆啦，咁啊仲點拎個車轆出嚟啦。咁咧就重點換車轆啦。咁咧呢個車轆咧就同隻 Drive 咧 Speed 嗰個樣咧就差唔多嘅，個轆都差無幾噶啦，換嘅方式。咁咧同樣呢個咧都係橡膠嚟嘅。咁咧就將呢個套落去啦。我都好耐冇玩過，所以咧都有啲唔係好記得點整。咁咧就呢個咧應該冇咁好嘅，因為咧全部都紅卜卜咁樣咧，就唔係好睇得到嘅。應該頭先嗰個轆咧會好少少嘅。咁咧，今次嘅 Dead Heat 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下一次咧
就都係講翻 SHF 先啦。咁今次就係咁啦，咁啊下次見啦，拜拜。